由於地球咧係圍繞住太陽自轉嘅，所以我哋睇到咧呢個太陽嘅位置咧一直係偏離咗我哋觀察嘅位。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用到呢兩個光嚟到微調翻太陽嘅位置啦。好，好，我哋就一邊觀察咧，一邊微調呢個杆啊，嚟到確保咧太陽咧係喺我哋太陽係嘅正中央咧，就喺我哋呢個嘅投影板嘅上面。好，我哋而家真係觀察到呢個嘅，我哋要一直移動，一邊觀察一邊移動呢個杆嚟到確保嘅太陽黑子係一直喺呢個投射板上面。